洪大人百日宴翹爆俾女圍，眨下眼都就100日啦！咁多靚姨姨圍住我，係咪好羨慕呢？睇我阿爺會有幾碌？大人你就好啦，咁多人同你慶祝。不過前晚喺上環搞百日宴，食下就俾媽咪湊咗翻屋企咯。我飲咗唔少啦。點解今晚又同我搶餵奶？你如果俾錯俾咗個仔飲喎。餵人奶，阿仔今晚我覺得佢好表現非常之好。即係原來做老大做到好辛苦啊，阿媽嘅辛苦啲。你淨係點人去做，而我就做晒。老婆咁辛苦，有冇獎勵啊？全世界最好嘅男人俾你啦！我唔係好想去做嘢，但係我都係。我唔係好想去做嘢，或者我唔想咁辛苦。人哋嘅好男人真係錫到佢燶喎。